有冇人聽懂佢講乜嘢啊？流尿咩？唔係流，係佢黐住啊！我梗係知道你懂你講乜嘢啦。嗱，好似一個桶咁，你坐咗落去嘛，坐咗落去屙尿咁，然後你起身，咁你個桶啊掕住你個籮柚，然後你就跌咗落去，咁啊倒咗啲尿啊嘛。係啊，個垃圾係咪就係咁樣咯？聽懂未？然之後永陣阿梁仔買個垃圾桶好煩嘅，真係。太輕啊！唔係啊，買啲重啲噶嘛，就下次買個木桶啊嘛。我哋鄉下啲都係嗰啲木桶嘅，我唔講呢啲嘢好尷尬。倒椰香啊啲木桶啊，唔講。呢種又唔會起噶嘛。呢啲咁輕嘅肯定會起噶。唔講啦，唔講啦。買大啲，買鐵桶。因為點樣咧？因為點解佢會用呢啲咧？就係因為佢要直播嗰度上邊個房嗰度係二樓嚟噶嘛。佢落一樓咧就有啲麻煩，因為大家都知啦，佢個梯好斜嘅。佢直播嗰時又有擒青咁樣落去直播，擒青咁落去播好危險噶。加上如果係晚上落去屙尿好危險噶嘛，所以要有一個桶喺佢個房裏邊嘅。所以我可以理解噶。冇廁所，一樓有廁所，二樓冇廁所噶。我理解到，我知道嘅，因為個樓梯太企啦。三更夜半夜三更咁瞓到夢醒，咁咪咩危險咯？有個桶好啲嘅，點鬼知佢會黐住上去嘅啫。嗱，你睇下嗱，我隔離隻老鼠咁，佢都唔走嘅，咁大隻，好煩。哦，你唔開播，我瞓覺咁早，而家都8點幾要瞓覺。瞓啊！隻老鼠喺我隔離啊，好大隻啊！我出聲佢都唔走，我都唔明白。你養到佢肥肥白白，走乜柒啊？唔走噶，好大隻噶隻老鼠，我等下影咗相俾你睇下。哦，嗱，我叫出聲，我啪啪佢，佢係行開邊嚟啦。養到佢熟晒，養到佢熟晒肯定咧。我呢個直播間咧就冇咩多嘅，就係老鼠多，有幾隻老鼠好煩。你個房係啊！我去到都見到2個啦，見過幾個噶啦。唉，成日都有老鼠，你冇辦法啦。鼠乜嘢啊？鼠生威啊！我唔會打死佢嘅，唔會嘅。你肯定唔會啦。你有咩唔舒服啊？你問下個客服，或者你關注梁仔呢個朋友仔，因為依家我咁樣講咧，會影響阿幸如。佢話咩？唔養貓咯，不如你哋連麥上嚟啦，有情感故事嘅，啊，有情感故事嘅養貓啊，唔係有情感故事分享下。有情感故事嘅，大家都可以上嚟分享下，大家哦。有人話阿小圓吹水啊，小圓唔吹水噶，真係嘅，小圓唔吹水嘅，點解唔吹水咧？你都知啦，我人比較實在嘅，好實在一個人啦，真係。係啊，我都唔中意養2+1嘅，唔中意嘅。唔中意養2+1，唔中意嘅。聽到未？然後呢就係，唉，小圓你唔開播嗎？唔開啊！老湯啊，老湯有咩情感故事分享啊？老湯，小圓你今晚唔開播啊？小圓唔開啊！小圓今晚咧要淨化下心靈啊，因為咧聽得太多嘅負面情緒咧，偶爾咧要休息一下先得㗎。冇錯啦，咪就會冇走火入魔嘅真係。係啊，我喺度傾多幾分鐘咧，我就落去啊！唔知點解啊，今日咧嗰啲腸個聲叫啊！係咪濕熱啊？係啊，濕熱你要飲啲乜嘢？嗰個決明子茶好冇啊？嗰個靚仔我今日嗰個啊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坐喺嗰度，我足屙咗好多督屁，我忍住啜翻入條腸嗰度，然之後咧我真係忍唔住，我行到我行到去個的士嗰度咧，放咗督屁，唉，好煩啊！我都唔係嘅，咁核突嚇，咁核突，即係你打的嗰時係咪？打的佢跟住我翻嚟走啊嘛，然之後又入咗個直播，又送咗我翻嚟，送咗我翻嚟之後咧，我連續屙咗好多督，唉，搞到我好尷尬。咁佢跟住你尾啊？冇啊，佢喺我隔離啊，我又唔夠膽屙大聲。你冇笑死我！大家有冇聽到啊？
唉，煩。佢話佢今日搭滴滴翻嚟嘅時，佢個滴滴咧跟住佢即係送佢翻入去，因為佢條巷有啲黑啊，送佢翻入去嘅時，個滴滴司機喺佢隔離，咁佢忍住啲屁，忍到腸都痛，佢又唔夠膽屙大聲喎。屙啊，後尾屙咗，開咗個窗，個司機仲鬧我開個窗仲鬼喎，聞聽到啲屁㗎啦。唉，好尷尬。你有冇搞錯啊你？唔知做乜鬼咧，我都唔知食咗啲乜鬼，真係嘅。咁你中午食咗啲乜嘢啊？唔知啊，總之好多啦，密室屙。忍住佢叫你忍住佢，所以佢忍住腸都痛，忍到痛。冇啊，我自己啜翻入去。笑乜鬼啊？點啜啦？忍住咯，縮氣咯，咁個肚嗰度吸氣，然之後縮翻入去咯。縮翻入去，咁你點忍得到先得噶？我忍唔到啦，唔得，後尾好大聲屙咗一督，然之後開窗嘅時候，個私人司機話我開窗做乜鬼喎？呼呼聲喎，明知我咁樣噶咯，咁你叫我點啊？咁咪係咁臭咩？成車臭仲尷尬。我唔講啦，呢個故事好尷尬，搞到我隔離又有一個人，我唔知點算。佢問你聽到屙到都好大聲，佢哋有冇聽到喎？有啊，隔離嗰個聽到啊，司機又叫唔好嘢。有聽到啊，知道未？有咩理由唔聽到啊？個司機唔叫我唔好開窗，好毒啊！佢話叫你飲雞皇茶。佢問你個司機有冇係咪被殺啊？我唔同你講，我費事俾人錄音啊！我真係嘅。佢話叫你小圓唔開播啊，話俾你知啊，佢講咗唔開啦。我有次唔係話俾人哋知咧，我開播嘅時候唔係話俾你知，我唔係同你去浸溫泉嘅。嗯。我其實係播咗落去，屙咗2公年。唔係嘅，你咁衰，依家先講，我話俾你聽。我話俾你聽啊，嗰次咪同我去浸溫泉嘅，原來呢，我叫佢去落去，佢話唔落啊，後尾佢落咗，佢話坐落啲水屙咗2篤尿啊，屌！仲搞到我仲好似好開心嘅喺度浸咗成個鐘，原來你屙咗尿落去嘅，妖你咁毒嘅你！我係俾人錄咗音啊！你咁原來咁毒嘅，你好在我冇飲到啲水啫，咁咪麻鳩煩啊！真係，唉，我好尷尬啊！因為嗰日咧，我驚住人哋先到處發啦呢個視頻，所以我都比較驚啊！咁所以咪麻鳩煩啊！你真係，咁你如果依家先講喎，佢話原來佢屙尿啊！即係我哋一齊浸溫泉，我喺側邊浸，咁佢就喺離我遠啲，其實佢喺我對面嘅，我叫佢近啲，佢話唔近啊！原來佢行遠啲屙尿嘅，屌！原來小圓小心我發啦！原來你哋咁樣嘅，你咁樣嘅。唔係我俾人唔怪得霞女唔跟住我哋一齊啦。原來霞女知道你窿呢窿嘢。唉，其實佢都唔知屙到幾多篤。人哋溫泉味道唔錯，唔係溫泉人哋好似我哋啲咁浸完，人哋放走啲水噶，唔會漏住有第二個嘅，然後再洗乾淨再咁嘅嘢噶嘛。只不過我同阿小圓2個人啊嘛，咁啊佢屙尿同我2個人浸喎，咦咁鬼毒啊你！小圓你同我一個池啊！就係啦，就我哋2個一個池。你唔好同我一個池啊！下次我唔同你一個池啦，屌！唉，其實你自己都唔知有冇屙過，老實講啊！我冇喎，我係屙尿，我起身屙嘅。咁你浸住點屙得到出嚟啊？唉，你唔明啊！其實好多人都係咁樣嘅，咪浸住，其實浸住個水屙唔出嚟噶啲尿。你傻啦你！點屙得出嚟？浸住嗰隻屙唔出，你真係屙唔出噶。你就睇下我視頻幾多人留言都係咁樣嘅。唉，我唔拉你哋講啦，我個心好攰啊！
我哋聽日先，我要趕稿啊，我要好多篇小說要出。小圓你啊屙屁都算夠算咧。唔係啊，我要催更啊。咁啊嗱，大家知啦，直播間朋友仔啊，小圓你今晚咧就真係大家知啦。咁佢確實係真係好攰嘅啊。咁啊，然後咧，大家都聽到啦，佢又聽到邊個嘅心聲，聽埋，咁佢自己都有啲壓抑啊。咁啊，搞到佢咁老都嫁唔出，就係其實都有原因嘅。我已經嫁咗噶啦，我下次話俾你聽，我老公係邊個。咁啊，其實呢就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嘅人生啊。咁啊，大家有故事都可以連上嚟噶。呢啲唔連呢就小圓你就要走咯啊。咁啊，呢個4463係咪要連啊？喂，你好啊，4463。喂，喂，我聽日再傾你啊，唔好傾呢啲咁樣嘅故事啦，再見啦。好，嗱呢個4463咁我放翻佢啦，仲話小元老係咪先？係咯，嗱真係我都唔知道佢依家先講佢嗱，我話俾你知啦，嗰次我同埋你一齊浸溫泉嗰陣時，我都屙咗2毒尿啦，屌！我就喺佢隔離個屙2毒尿啊！佢依家先講喎，佢又唔講喎。我就係覺得好奇怪，浸個鳩幾鐘，好似我哋浸下，我又起床起咗屙尿再落嚟，佢唔使屙尿喎，原來佢喺個池裏邊屙尿喎。然後仲有啫，咁啊！佢話琴日去直播嗰陣時打爛個尿桶喎。其實大家直播間朋友仔，你有冇知道佢打爛？中午又話哦，你哋都知。小圓咧，小圓趕稿啊！你哋都知道佢打爛個尿桶啊？佢揼住個籮柚嘅時打爛咗咯。屙尿正常係咯，佢啱啱先講咗，佢話好煩啊，倒咗啲尿啊，笑柒死我啦啲！知啊？我唔知啊。東，你俾我東兒啦，屙尿啦。小圓中屙尿係啦，你唔夠你師傅高超，梗係啦，咁核突嘅嘢我都唔講嘅。呢度唔係小圓嘅直播間啊，唔係啊，師傅啱先走啊，小琪啊，師傅今晚唔直播啊。小圓真係搞笑啊，我食緊飯嘅。你小圓啊，小圓你就去追啦，叫佢買個灰水器，我都買咗有啊，即係灰水器佢冇老鼠嘅，一叫就得